呢度鹿胡同，我上一集呢就由烏蛟騰行過嚟呢，用咗1小時50分，而家喺度唞咗10分鐘到啦。咁而家就再出發去大美督。咁而家你見到呢，呢度有個牌喎，寫住呢大美督向右。咁呢度呢有條路直去嘅，而直去呢條路呢就係去跌死狗鳳凰頭啊，一路出到去鬼手。咁我哋冇咁嘅本事，我哋暫時呢行條容易啲嘅，行啲11公里過大美督喺呢度去。一開始呢段係容易行嘅，咁你見到呢個景色都係靚嘅，不過唔好淨係睇景嚇。呢啲樓梯都好奇嘅，但係佢基本係容易嘅。同埋嚟緊呢11.3公里呢，去到大美督嘅燒烤場嗰度呢，咁非常容易。咁點樣叫容易呢？比起我頭先呢，都係要上上落落啊，攀升100、200啊咁樣。咁呢不斷係有上落，但係而家呢，雖然係有上落，但係佢攀升最多都係50、60米。咁你見到前面嗰啲山仔呢，基本係矮嘅，而落嘅路段呢，係多過上嘅路段，所以係冇咁辛苦嘅。需要嘅水呢，亦都冇咁多嘅。我而家帶2公升水嚟呢，就而家飲咗1公升，仲有1公升呢，我相信係非常足夠。特別呢，就係而家呢係天陰嘅，咁嚟緊路段應該係冇咁辛苦嘅。所以如果你有朝一日行到嚟呢度呢，你又唔係環湖出嘴，你唔行過鬼手嗰邊嘅話呢，你喺呢度出去呢，應該問題係唔大嘅。就算條路段好長冇補給呢，咁應該呢基本上係捱得到嘅。有多少水啊咁？如果你一個人少少危險啊，有咩唔舒服呢，就未必有人。因為呢，我而家今日雖然禮拜6嘅早上呢，又見唔到有人喎，即係話頭段有2、3個嘅。咁就當然啦，印洲塘郊遊徑嗰度有幾十人啦，咁但係嗰個唔關事嘅。一上到去呢個船灣淡水湖郊遊徑啦，呢條咁嘅美景郊遊徑呢，咁佢呢就係少人好多嘅。你見嚟見去呢，都係1、2個人到嘅啫。起碼而家我今朝係咁啦。大家行呢啲呢冇補給嘅漫長嘅郊遊徑呢，就要小心啦。特別如果你好似我咁樣今日咁樣啦，一個人行咁，沿途冇乜人嘅。咁當然啦，今日假期啊，如果閒日可能更加冇人啦。咁啊假期都間唔中都有嘅，頭先我都話有見到啦。咁但係呢，你要注意幾樣嘢呢，即係帶足夠嘅水啦。飲水量個個唔同噶嚇，即係好似我仔咁，佢就飲水多過我1倍嘅。即係同樣行咁嘅山路呢，佢需要嘅水嘅量好大嘅，但係我需要水嘅量呢，就唔係好大嘅。咁因人而異啦，咁就唔會覺得辛苦嘅。我飲少啲水都咁，但係呢，你要知道，當你如果天氣炎熱嗰個時間，即係酷熱天氣，你唔好行呢啲啦。而家我哋睇下我個天上面咁多雲啊，咁樣又唔係烈日當空呢，咁就好好多嘅。咁一定要帶遮咯。呢啲咁嘅山路呢，你冇遮呢，係咁曬住落嚟呢，有啲部分路段係冇樹蔭嘅，你匿都冇得匿嘅呢。咁有把遮就好好多啦，足夠水啊。咁同埋呢，你唔好拗柴咯。咁你話唔好拗柴有咩辦法啊？咁慢啲咯，行慢啲咯，好似而家咁咯，一步一步咁落去咯。因為啲樓梯咁窄，你衝到落去啊，咁有機會係拗柴咧。拗柴呢度呢，你又唔知點捱喎。講緊係超過10公里嘅路呢，你點捱啊？係咪？咁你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。如果你係唔負責任地行呢啲路呢，就係嗰啲人所講嘅浪費資源啊，咁梗係冇辦法。咁呢，其實呢，天文台就冇話今日有雷暴㗎，佢話聽日先會有雷暴。咁如果突然間我行到呢啲咁嘅位，佢話有雷暴，其實我冇得走啊，我都唯有呢，就係行埋啲10公里度呢，就係離開咁解嘅啫。即係有啲情況呢，嗰啲呢，我就唔覺得叫浪費資源，因為呢，你一早天文台又冇預報，如果你突然間天有不測風雲突然間嚟嘅話呢，咁你呢就係避無可避，你唯有盡快離開。但係盡快都要有時間噶嘛。你諗下，你1個小時你咪行咗4、5公里，你跑快少少咪去到6、7公里。尤其是我哋呢啲一把年紀，係咪？咁你唔快得去邊噶嘛？咁所以呢，即係有好多嘢盡量小心，但係呢，就係有啲嘢都要聽天由命。有啲嘢你就可以準備下嘅，即係比如你腳攰啊、腳酸痛啊咁，你就休息下多啲啊，按下大腿啊、小腿啊咁樣呢，等佢呢啲肌肉鬆弛啲呢，你抽筋嘅機會呢就少好多嘅。你諗下，如果喺呢啲地方抽筋抽得嚴重嘅話呢，你喺呢度搞幾個鐘頭休息啊，咁然後揾人嚟幫呢，都好難嘅。你 call 到人啊，人哋都幫唔到你啊。你打999咁就真係
都唔知點樣嚟幫你。你諗下呢條路，不過你要知自己身體狀況咯。好似你自己平時行5、6個鐘冇問題嘅，未試過抽筋嘅，未試過拗柴嘅，咁你跑開啲山徑嘅，咁你而家遇到呢啲危險嘅冇補給地方、冇人煙地方，咁你咪再加多3、4成嘅小心啊！咁你遇嘅風險咪會少啲咯。嗱，我慢慢行落山10分鐘到啦，見到呢度有2、4、6啊，呢棵綠子樹啊，綠子琴魔樹，咁呢就係左邊呢係有個路口，咁你見到有好多絲帶喺呢邊啊，去翻鬼手咯，出嘴啊，又係好遠嘅，即係頭先我話經跌死狗又得，經呢度又得，咁呢2條路咯。有啲人唔行回頭路嘅，咪呢邊入就嗰邊出，或者嗰邊入就呢邊出咯，咁都係可以行嘅。有機會先啦，我暫時都未有咁嘅本事。咁啊，所以暫時唔作呢個考慮，或者短期內都唔作呢個考慮。頭先話有條山路出嘴去鬼手咧，就係見到前面呢個跌死狗咯，呢個山丘仔。咁我哋咧就繼續往前行咧。前面嗰個叫做係鵝髻頂啊，好快到。行咗12分鐘，行咗1公里，而家仲有10.5公里咧，就去到大美督啦。咁條路就係咁啦。基本好行嘅。我今朝食早餐咧，隔離屋喺隔離鄰舍咧，佢又去翻同一間餐廳嗰度咧食早餐喎。咁啊隔離台咁啊傾開閒偈，平時都好少傾偈嘅，係識咗好多年㗎啦。咁但係間唔中都會有嘢請教下佢，因為佢係醫生嚟嘅，退休醫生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講一樣嘢喎。咁啊，佢覺得好有道理，但係我就唔係好 buy 嘅。佢就話咧，屋企有老人家咧，又唔係同你一齊住，咁係咪應該咧要教翻一個咧嗰啲 cam 啊，一路咧就睇住間屋，究竟個老人家會唔會出事啊咁樣？咁我就問佢咯，係咪咧拍攝咗之後自動抌上去，長期咁拍攝咁？即係我幾時想睇下老人家咧，咁我咧就開個手機嚟睇下佢究竟有冇唔舒服啊，有冇食飯啊，有冇呢樣嗰樣啊咁有冇跌親啊咁我就話，如果我真係咁做嘅。咁我咪神經衰弱，我得閒又諗一諗，得閒又睇下佢，咁咪成日攞住，咁我咩都唔使做都得咯喎。咁我日頭咁啊行下山咁樣，又上去睇下咁樣，哎呀，唔知我爹哋有冇事咧，媽咪有冇事咧？咁啊有事咁樣，好似而家咁樣，仲有10公里先去到大美督，咁我呢10公里咪好難捱咯。如果真係有事，咁我就咁諗嘅，唔係話自私唔睇老人家，好多人都做唔到我做嘅嘢，我1個禮拜去睇佢2次嘅，咁咧我就幫佢哋買啲凍肉啊，買啲佢哋咧即係方便嘅嘢，等得嘅嘢，咁咧等佢哋煮嘢方便，但係又唔使成日出街市攞啲咁重嘅嘢咯，即係餃子啊、烏冬啊、麵啊，好多嘢嘅。你好多嘢買咗俾佢咧，佢就求一個方便，佢又唔使出街買嘢啊嘛。咁正正就係咁，啲菜當然就唔係好擺得啦，咁你就亦都唔買得多啦。有少數嘅菜係可以擺得嘅，但係大部分嘅新鮮菜咧都唔會擺得太耐嘅。如果報紙包住喺雪櫃咧，咁捱3、2日就得嘅。如果捱1個禮拜咧，咁都係唔新鮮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哇！你數勻全香港冇乜幾個好似我咁樣1個禮拜翻去睇佢2次㗎啦，又買埋嘢俾佢哋啊咁。咁如果你話仲要做到我24小時，一得閒咧就攞個手機出嚟睇下，即係監視下佢哋咧，究竟有冇出事啊咁樣。咁我就大件事啦。其實咧，一係咧我就唔負責任，完全唔睇。如果我裝咗我會睇嘅話咧，我肯定係精神分裂都得。嚟到呢個開陽位啦，睇個湖景幾咁優美。前面嗰個應該係虎頭沙。咁而家呢個正前方呢個係八仙嶺啦。咁我今朝早9點45分咧，就一路喺呢個山巒裏邊一路上上落落咁樣係過嚟啦。當然我偷咗啲雞嘅，我行咗一部分嘅印洲塘郊遊徑，嚟到呢度都係好靚嘅，成條路係咁樣。呢一度零零舍舍闊落添，不過就冇瓦遮頭啦，要擔翻把遮，如果唔係曬死。嚟到呢度咧係一個好開揚嘅景啦，前面有啲斜路嘅，因為你行咗咁大段路咧，嚟到呢度咧少少斜路咧，你都會覺得好辛苦噶啦。咁但係因為唔多嘅，攀升幾十米，唔好咧覺得好辛苦，眨下眼就捱過咗。但係你望一望右手邊嗰個船灣淡水湖開陽靚景咧，你就當堂咧輕鬆晒。即係你睇啲正面啲嘅、開心啲嘅嘢，
就唔好成日諗住，哎呀有排捱啊，有排捱啊咁。咁但係你亦都唔好罔顧個事實，就以為一直係好輕鬆嘅。咁如果到時你覺得攰嘅，咪休息下飲啲水咯。頭先講開話有冇需要呢？喺啲老人家獨自居住嗰啲地方呢，就係裝個監察視頻啊，咁即係抌上雲端啊，然後你呢又隨時呢就可以翻嚟睇啊，又或者呢可以隨時即時監察啊咁。咁你做呢啲嘢固然係得啦，咁但係呢，原來呢個世界上啊，好似我太太今朝講，佢話原來佢有個同事啊，有人做緊另類嘅嘢喎。佢唔係監察啲老人家，唔係關心老人家會唔會跌親啊，會唔會受傷，一個人冇人照顧佢，唔係喎。佢係講緊呢，擔心個女唔做功課喎。佢呢就係自己翻咗工之後呢，佢就監察個女呢，即係自己未放工，但係個女放學啦，或者呢個女放假，咁佢又要佢呢，就係讀書做好功課未，嗰啲有冇溫書嗰啲嘢喎。咁佢發覺呢，原來監察到呢，就係個女一日到黑呢喺屋企度食零食，真係冇辦法。咁當然啦，佢個女都係基本都係健康嘅，本來都好活潑嘅，都唔係好肥，就 OK 嘅，樣樣嘢都好好，但係一樣嘢讀唔到書咯。佢慘係慘在入咗名校，名校呢升中之前呢就要佢留班，其實留完一年又一年，佢係想趕你走咯。但係做父母又唔知，成日覺得讀名校好好，咁你搞到個女冇晒自信心，同班同學一個二個升咗上去。呢個家長佢又唔明白，其實你咁樣監控住個女，咁有咩睇唔過眼，你又打電話翻去啊，叫佢好溫書啊，唔好再食咁多零食啊咁。你咁樣控制住佢，佢好快就憎你噶啦。即係而家未升上中學啫，升上中學就唔睬你啦，大啲佢就憎你。然後呢，佢出嚟揾到食啊，或者讀大學或者出嚟做嘢呢，佢就唔翻嚟睇你嘅，因為佢憎你啊嘛。一日到黑真係控制佢，佢唔開心啊嘛。成長過程裏邊，同你都冇嘢講嘅，淨係講做好功課未啊，有冇溫書啊，考試要考好啲啊。好，嚟到呢度，標距處2618，由綠胡同行咗2公里，花咗半個小時嚟到呢度。慢慢行呢，落山都好輕易嘅啫。咁呢，嚟一嚟呢個虎頭沙嘅開陽位咯。咁對面嗰啲山呢，我哋頭先就咁一路行過嚟噶啦。而家呢度海拔就係110度。咁嚟緊嘅日子呢，都係唔會高過我而家腳踩呢個地方。咁啊，所以呢，應該係會比較輕鬆、容易、舒服。咁啊，慢慢行就得啦。過咗虎頭沙呢一段嘅船灣淡水湖郊遊徑呢，就人多咗好多啊！我大約見到5、6個人喎。可能呢橛係容易行嘅，因為佢冇咩大幅度嘅攀升。我懷疑呢，有人呢會喺呢邊呢一路行過去鬼手，然後行翻轉頭咧。咁你就免卻咗呢碼頭峰嗰邊嘅攀升啊，即係或者觀音同大同啊，嗰啲都幾辛苦嘅，上上落落。咁而家呢，如果你行呢段呢，即使有上落呢，都係小兒科，講緊100同埋300之比啊。咁呢，你就見到呢，就算係有上落呢，就前面嗰啲咁嘅山仔咯，係冇咩值得驚。呢啲位開陽啊，不過要睇路咯，唔好掛住睇景啦，撲死啊！你睇下呢啲幾多碎石，我都睇下路先。呢一段船灣淡水湖郊遊徑呢，就叫做三門山啊。咁你見到條路呢，好闊嘅，你行大刀屻啲路都好似冇咁闊，即係幾闊下，係嘛？幾舒服，而且有啲樹蔭添，唔係度度有樹蔭嘅，好多地方都冇嘅，所以記得帶遮。我由烏蛟騰行嚟行咗3個小時噶啦，地圖顯示而家我腳踩住呢個叫砵樹環山，砵樹環山。咁啊，行前少少就係長排墩啦。咁而家佢話仲有6點幾公里就去到大美督啦。唔大困難嘅，因為而家呢啲咁嘅路靚啊嘛。跟住行堤壩，條路就更加靚啦，係烈日當空啦，又消失咗預算，又曬得好緊要，有遮嘅。嚟到呢度仲有700米度呢，就到長排墩。咁即係另一個山頭，高呢度係40-50米海拔咯，即係前面呢要有一段攀升嘅。咁啊700米長度攀升40-50好小事嘅啫。咁啊慢慢行啦。而家因為又涼風習習咯，幾好啊！好，嚟到呢度長排墩嚇，最後呢幾十米呢好斜下，因為行咗3個幾鐘頭呢，就覺得好辛苦啦。如果你一開始行呢啲少少攀升呢，就係好濕碎。咁你見到呢度
有支標啦。然後呢度寫住6公里啦，去大美督，佢話2個鐘。我希望1個鐘到返到去啦。長排墩海拔125，點解係希望短時間返到去呢？就因為呢度基本係落山同埋平路啦。去到大美督嗰度，最後嗰2點幾公里都係主壩啊嘛。落山之後呢，會經過下嗰啲日水壩、南壩咁樣，咁然後呢先至行到主壩。咁嗰啲路呢係坦途嚟嘅，亦都冇咩好泊。咁所以呢，如果要泊呢，就睇埋呢啲路咁解嘅啫。呢度都唔係幾走得嘅，呢度係如果你跑落去呢，都係有啲線嘅。呢度行急少少都線嘅，所以係快唔到。但係嚟到呢度呢，跟路行呢，跟大路行呢，咁啲閘呢全部喺艱難可以過到嘅。咁你見到呢個日水壩呢就好靚，好宏偉啊！我記得好多10年前我嚟呢度唔係咁嘅樣喎，日水壩。但係而家就係咁。日水壩行到尾呢，就落樓梯，繞過前面呢個山仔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又去到南壩，喺嗰度再輾轉可以出翻主壩。行到呢度呢，望翻轉頭呢條係南富壩啦，再前面嗰度呢係日水壩。頭先我哋嗰邊行過嚟嘅。你話呢度使唔使認路呢？其實都唔使嘅。呢條呢都依然係船灣淡水湖郊遊徑，但係佢基本上係大馬路嚟嘅。你沿住呢啲堤壩邊啊，咁一路咁行，咁啊基本就啱噶啦。我由烏蛟騰出發4個鐘頭零15分鐘嚟到而家呢個位咯。咁我仲要行翻個大壩過咗去嗰邊呢，然後先搭車走到。咁我估計4個鐘頭9個字到啦，比我預計嘅4個半小時係差咗少少啊，做唔到。因為中間其實都好熱，好彩尾段呢，呢半個鐘頭呢，就個太陽呢就喺啲雲後面遮住下。咁好啦，今日唔拍啦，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